個升級版係換咯，好，我啟動個引擎先。Let's go，Let's go。係啊，彈出嚟。知咧，有啲船其實有倒後鏡嘅。呢啊，呢個唔知我做啦。歡迎乘搭新渡輪，在渡輪上亂禁吸煙，違例者會被罰款最高達港幣5000元。顧己及人，勿防火警告，請保持船艙清潔寧靜，切勿喧譁，並將垃圾放入垃圾桶。為他人着想，請勿以個人物品霸佔座位、橫臥或將腳放在座椅上。請妥善保管及存放閣下之個人物品及財物。攜帶嬰兒車或大型行李嘅乘客，請將嬰兒車設置，以及考慮在有較多空間嘅時候或船尾入座，切勿阻塞工作。祝旅途愉快。真係新花嗰隻 Smoking is prohibited on board. Offenders will be subject to a maximum penalty of $5,000 Hong Kong. Be considerate and aware of fire safety. To keep a clean and quiet cabin, please keep your voice down and dispose of rubbish into the rubbish bin. Do not occupy extra seats. Put your feet in line on the seats. Please take care and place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properly. To avoid causing blockage of passageway, passengers carrying baby stroller or large luggage, please hold the baby stroller and consider to be seated in the bow or stern of the vessel. We wish you an enjoyable journey. 真係。
咩條嘢？大霧啊嘛。我越南嗰個酒店都有呢個，我哋射我啲人仔都係用呢個射啊，嗰個咧都係咁。而家講咩玩？係咪同一個地方啊？啊係喎，哦佢都仲有嗱，剩咗呢啲當。呢一間就
有時都冇嘢睇嘅啫，同電話，係咪？未攰啊？少少咯。係先。好慘先。中唔中意搞即係路頭嘅今日我哋？中唔中意路頭嘅？我都未搞我哋乜入屯門嗰度起碼有個副先，咁有個副位住先。起碼有副位住嗰度。
你咁快啲擦住先啦，係。呢個岸前洲大橋，跟住嗰度咯，嗰個青衣咯，嗰個係嗰個青衣嚟嘅。記得長青村啊嘛。呢度就數碼港喺呢度，跟住迪士尼喺呢度。數碼港嗰度。
都算無論你慢定快咧，都去到入到維港嗰個嚇。無論大細都一樣。大細係啊，全部一律有限速嘅。應該除咗水警輪同埋火警輪啫，除咗滅火輪同埋水警輪之外，全部有限速嘅。係呢樣先。係啊，佢哋真係踩盡嘅呢啲水警。如果佢真係踩盡咗，咁癲喎！佢拋出嚟係咪一號？大概35分鐘，好快喎都，算快已經入到維港啦，算快喎已經。呢度就對慢船嚟講都好快喎。嗰個快船就開哇！我哋側邊嗰度，哇！側邊船停喺水住就把即刻先。真係嘅，真係話入三個啫，真係話真係話，係啊，真係啊！新明珠10大陸，佢哋係咪同黃色嗰隻係咪一模一樣？即係同款啊？前面嗰隻係香港仔，我哋呢架都係香港仔，係嗰個就係國產嘅嚟嘅，國產嘅嚟。係嗰啲都係同款啊！嚇？同款不過唔同方裝。即係都係快船嗰類咯。不過佢嗰隻呢隻咧就係用 propeller 旋轉即係風扇咁樣啦。我哋呢隻都係佢嗰隻係用飛機嗰啲 turbo engine。好得佢用噴射咯，即係佢用水壓嚟用噴嗰啲水去到加埋啲咯。隔離嗰邊嘅經驗船。可能嗰個停車場近呢度咧。嗰個係就係堅尼地頭呢個堅尼地車落去，呢個唔知咩嚟。而家冇堅尼地頭啊嘛。成班冇堅尼地頭啊嘛。成巴堅尼地城冇飛頭啊嘛。冇上環咯，最西邊係上環咯。誒，見到有一架新車啊！頭先有個新車嘅喎，嗰個應該炒佢去食。我覺得即係呢度都已經新到兩點啦，城巴即係新巴啦，都染咗少少藍，即係兩個都染咗藍。以前嘅甜橙，兩個都係甜橙。我哋咁慢啲，龜速行駛。如果你真係坐快船嘅話，快船又真係快嘅，快船又過係貴，不過都算值啦，係咪？係啊，算貴係好貴，不過都算值啦，係咪？係咯，其實都差唔多啊，有啲嘢減慢少
係我去香港，佢喺邊度？佢寫邊度？清麗苑，即係佢係長青隧道嗰度。清麗苑係青衣啊嘛。我唔知喎，我覺得清麗苑呢個睇下清麗苑邊度？喺 Google Maps 啊。係咪？因為我知佢唔係。你係旁邊寫咩事嘛？應該豬座嗰啲嘢。清麗苑邊度？喺荔枝角，即係佢係去緊，我好快到咗站，好快喎，要快喎嘅，一落咗船即要。點解唔買快啊？點解唔坐快船？我唔知啊嘛，咁但係起碼都差唔多到啦。我哋落船之後，我哋行過香港站，香港站搭一個站到啦。睇下仲東涌 A 定 K？是但啦，最快開就好啦。其實我唔知點解我最想要嘅就係即係我最想試下嘅地方就係東涌 Q 咯。東涌 Q 佢樣應該都好似一模一樣嘅，應該都係。差唔多啦。但係佢都用鐵路遠景嗰個顏色都唔使講嘅。統一你東涌鐵拉花都 IP 啊都要，係咪？係啦。可能改良版都唔錯。改咩？可能改良版。可能會係東涌線唔中意改良版。乘客請注意，由於航班調配關係，船隻將會由原定6號碼頭泊往5號碼頭，不便佢要波打長洲波打。佢做完呢單之後就會去長洲做波打。呢個而家幾多啊？成1分鐘嚟啫。佢話40至到50分鐘咯，即係差唔多10分鐘。佢波打嚟嘅，即係佢6號碼頭係梅窩，5號碼頭係長洲嘅。船隻即將抵達中環，離開本船時，請緊記帶走隨身物品，將垃圾放入垃圾桶。齊來支持環保，請將可回收之物品放入回收箱內。當步行過跳板時，請留意跳板移動，注意安全。搬運貨物嘅乘客需讓其他乘客先上岸，以免造成危險。多謝合作，船未泊定，請勿離座，以免發生意外。The ferry will soon arrive at Central. Please remember to bring your belongings when disembarking and dispose of rubbish into the rubbish bin. Help protect our environment by putting recyclables into waste separation bins. Mind your head and walk over the moving gangway carefully. Passengers of cargo are requested to let other passengers disembark first. Thank you. For your safety, please remain seated until the ferry is safely berthed. 船只即將抵達中環，離開本站時請帶走隨身物品，把垃圾放入垃圾桶內。即係呢條劇啊，唔知聽過未？請將可回收的物品放入回收箱內。當步行或跳板時，請留意跳板移動，不能隨意攜帶貨物的乘客需要讓其他乘客先登岸，以免發生危險。謝謝合作，船未泊定，請勿離座，以免發生意外。好細個，大概僆仔時候咧，我係船未泊定，請勿離座，以免發生意外。For your safety, please remain seated until the ferry is safely berthed. 船未泊定，請勿離座，以免發生意外。注意消防知識。
16分鐘。哇！我要企起身扭啊！我要企起身嘅。因為我哋準備就停㗎啦。6號碼頭即係我要泊嗰個位嗰度。嗰邊就係啦。嗰邊就係香港站啦。係啊，所以我話好近咯。我哋雖然知我哋行過去得㗎啦。其實係咪同嘅？其實係咪同嗰個咩天星小輪碼頭啊，都係一樣啊？唔係同一個，係隔離咯。睇我哋咁大架船咧，呢啲浪咧碌過咧，冇事啊。我哋啲細隻啲咧好大鑊嘅。就即刻。唔會，不過就好明顯咯。而家就係好咩咯？即係我咧要入呢個位。好啊，47分。佢話6號碼頭啊嘛。唔係，好似唔知咪話5號。係啊，飄移。好，播翻個頭文字 D 先，播翻個頭文字 D 嘢先。嗱，真係飄移，嗱，我飄啦，哇，飄到啦架船，快！我播埋呢首得㗎啦。播翻個。淨係 skip 到佢嗰 part 得㗎啦。好。快啦！我就係飄移完啦。扭翻直。估得錯嘅聲，冇乜水。我知你哋有聽乜水啊？教會啲嘢嚟嘅。教會啲嘢唔使理。我哋係你喺嗰個 group chat 裏邊得啦。唔係 group chat，係聽日想我做啲嘢。好嘅。完啦，好。應該拍啱啦。轉彎，繼續扭。日後都係咁。所以我咪話咯，個引擎幾勁。得一次過拍案，唔需要掉頭。呢架船咩先？個 cam 唔好停住先，嗰啲我傾翻啲嘢先。好，夾翻張凳先。你幫我擺翻張凳啊！冇問題。小心啊！冇問題。OK， 搞掂。OK， that's it。好，嗰啲。未得，架船仲喐緊。有嘢啊？佢，搞掂。嗰條繩。好，搞掂。